每次見到華仔劉德華都會帶埋仔仔 Andos 同埋黑仔見下班街坊㗎。呢日華仔舉行簽名會，又點會少咗佢哋嗰份啊？喺華仔過唱之後 ，Andos 同埋黑仔都休息咗一排，兼且叉完電，所以呢日都零舍精力充沛，喺台上不停咁跳舞，激到華仔上氣唔接下氣。睇嚟 Andos 佢哋想要多個細佬妹，真係唔使旨意噃。乖咧就上到嚟，但係真係好百厭。我覺得你而家最勞氣喎，應該係嘛？我都唔知佢哋搞乜嘢。總之就係同佢排一隻舞，走到上嚟就係咁喺度玩，亂咁嚟真係呢隻馬騮。但係頭先我聽你喺台上面突然之間嗌，我真係唔再生啦！我真係打算唔生啦。如果生兩隻咁嘅叉燒出嚟，真係麻煩啦。我唔係唔再生，係唔生，我未生過。其實華仔有咁嘅反應一啲都唔出奇嘅，但因好朋友湯鎮業最近喺國內大爆佢同朱麗倩嘅感情事，仲叫佢好快啲生仔添啊！但係你嘅好朋友咧，湯鎮業先生咧就喺內地，你都尷尬係嘛？我都尷尬，你都尷尬咧。佢就話原來咧就話即係佢知道嘅消息就話原來你一路一齊嘅喎，而且咁樣都幾好啊，仲擔心你話如果你依家快啲生 BB 啦，如果唔係就擔心能力嘅問題。佢勸我結婚咁話，係啦，我勸佢講少啲好。咁你點樣鏡頭同佢講？得㗎啦，呢啲嘢我會同阿湯自己解決㗎啦。知你係解決。係啊。結婚生仔呢啲嘢，相信華仔都識得處理嘅。現階段華仔就梗係忙緊自己嘅巡迴演唱會啦。一向勤力嘅佢喺嚟緊嘅 show 又想搞新意思啦。做演唱會一停咗咧，就唔想做翻原本嗰個。係。咁其實都準備今年年底會做巡迴喎。咁個巡迴咧，而家又喺度諗緊，究竟 combine 咗香港同內地嗰個巡迴一齊啊，抑或係要換一啲新嘢啊？咁而家又舊嗰個景，我哋又唔想要用啊，即係我哋換個新嘅景啊，因為到年底嘅時候咧，我哋奧運又已經過咗啦。係。咁我嗰個 film 咪錯咗咯。係啊。咁所以咧有好多嘢要諗過晒。我諗到一 part，其中一 part 你自己揸住個波喺度跑。咁嘅呢一個 idea 絕對係好有意思㗎，因為華仔終於落實成為其中一位火炬手，而身形一向咁 fit 嘅佢喺體力方面應該就唔成問題啦。我自己有少少緊張嘅就係話，我29號上咗去做倒數100日。哎呀！咁所以咧就倒數100日做完之後，我係1號先翻落嚟，然後2號跑咁咯。咁所以我自己有少少驚咯。但係自己咧所有嘢準備咗未咧？因為依家真係要去跑㗎咯喎。我自己就有少少阿 Q 啊，我有少少阿 Q 精神。其實我半年前就認為我會中㗎啦，所以我半年前開始就跑咗㗎，係練緊跑㗎。即係幾多米都冇？演唱會之前就跑㗎。我諗經過咗由歐洲一路到經過日本啊，去翻返嚟香港啊，咁我諗佢哋嘅經驗已經好夠啊。咁我諗火炬手亦都唔使擔心啦。更激烈嘅前邊已經發生過，我唔相信會激烈過以前嗰啲啦，即係前邊嗰啲啦。咁前年嗰啲火炬手都冇乜事啊。而華仔呢次更加有機會收藏奧運火炬，機會咁難得，華仔當然唔會咁自私啦，仲話會同大家一齊分享添。但係呢次呢個火炬咧就可以真係正式入主你屋企啦，係送埋俾你，你會點樣珍而重之咧？我會擺屋企一輪啦，就請啲朋友嚟大家一齊欣賞下。藝術品咁樣。咁跟住我就會擺喺我自己歌迷會咁。即係都會俾大家一齊分享呢個喜悅。